我哋知道咧，先施執咗好多噶啦，西九龍嗰間咧都今個月都會執噶啦，仲一節清貨添啊！咁咧永安真係咧已經成僅存嘅老牌百貨公司啦。咁我哋咧記錄低佢啦。永安百貨咧係咧上海一路咧喺上海嗰陣時係好大百貨公司嚟嘅。佢落到嚟香港咧都四大百貨公司，但係四大百貨公司咧執下咧，而家剩翻佢一間啦。咁我哋睇下入邊而家個情況係點。咁佢一入嚟咧係化妝部嚟嘅，都係化妝部，以前都係化妝部，而家都係化妝部。咁咧可能咧佢係近中環，都仲有好多 AOL 咧，好多 OL 咧幫襯嘅，都仲有化妝佢，但係咧都係好淡咯，比以前嚟講。但係佢嗰啲有品牌嘅化妝嘅 counter 都仲喺度嚇。咁我哋咧先落去樓下咧睇下樓下係咩嘢先。嗱，我哋睇下呢度啦。佢樓下咧係賣浴室嗰啲嘢嘅食品啦、家居、廚房同埋個人護理。咁咧 G 樓即係呢層啦，係化妝部啦，同埋咧有問題咧個顧客服務部都係呢一層嘅。咁呢層咧電器部啦，同埋女裝服飾。一樓咧就戶外用品啦，同埋嬰兒用品、男女服飾。二樓咧就係賣寢室嘅手袋啊、鞋啊、旅行嗰啲啦，睡房嗰啲啦。三樓係停車場嚟嘅。好啦，咁而家落去樓下睇下個情況啦。好得意嘅，佢以前到而家都係嘅。佢個樓梯咧直落去下邊咧，但喺中間咧係分兩邊上嘅。以前咧因為咧人流好多㗎，咁咧變咗咧佢就分兩邊上咧。就比較可以疏導人流，但係而家咧真係人流越嚟越少啦。一樓咧係賣嗰啲廚具啊、煲啊，但係咧都比較係名牌中名貴啲咯。嗱，呢度賣濾水器嗰啲啊，咁我以前都買咗一個嘅，但係好似唔係襟用。但係唔算貴，而家平咗啦已經。係咯，1490喎。哦，呢個。好，唔該。而家有字。我知啊。呢度咧就賣嗰啲國產啊、小型嗰啲工具啦，呢啲廚房工具。其實佢都好多嘢賣嘅。呢度賣啲餐盒啦。蘇威士忌有韓式牛肋骨、炒牛肉、炒豬肉、豬頸肉、花腩粉。如果個百貨公司嚟講咧，都算係維持到啦。但係咧，即係都少咗好多人流咯。呢度餐盒。呢煲啦，咁佢都名牌嘅，但係都唔平咯，都好貴下。例如呢個鑊咧，1740。不過咧，去中產嘅家庭咧都會嚟呢度買。雖然咧而家咧係好多人喺淘寶啊、拼多多買，但係咧亦都好多人咧會係相信佢哋多啲咯。咁咧我都係中意嚟呢度買多啲嘅，因為買咗好多年嘅啦，呢度已經。同埋都幾多選擇。咁多部門咧，我好中意咧就睇呢個水晶部門啊，水晶玻璃部門，好靚。水晶啲嘢好靚。其實咧，行公司咧，我唯一最唔中意咧就係咧，你入到去咧話
小姐有咩買啊？有咩幫襯你啊？咩幫你啊？咁樣樣。其實咧，正常嚟講咧，係做銷售員咧，應該咧就係、等客人靜心咁睇，睇完之後咧，佢有需要咧，你就有個 sales 喺附近，佢可以問，咁其實就最好嘅。如果客人咧埋嚟咧，你就專問小姐有咩幫襯你啊？先生有咩小姐有咩可以幫你啊？先生有咩可以幫你啊？咁咧好多時都嚇走人嘅，因為咧人哋想靜心睇係唔想人騷擾啊嘛，係咪先？尤其是你咁靚嘅產品，呢啲產品你唔係話喺出邊可以好多時睇到啊嘛，咁好多人都想靜心去睇下自己邊樣啱先至買，而係最重要咧，真係你有個 sales，佢需要嘅時候喺你附近，你可以揾到佢問，咁啊你已經做足夠噶啦。哇！呢套好靚啊！呢套。其實咧，家品鋪都好大嘅，有應有盡有咯啲嘢，但係好多時咧埋去已經有人埋你嘅。好啦，我哋家品鋪下面咧，過嚟呢邊咧就護膚啊、牙膏、牙刷啊、浴室嗰啲啦。而呢邊咧就係毛巾啊嗰啲啦，浴室嗰啲毛巾啊、浴巾啊嗰啲啦。呢度咧就客戶服務部啊，所以咧有嘢問咧就好方便。呢窗簾啦，啲廚房啊、浴室窗簾啦。呢係啲花灑嗰啲嘛。唔係啊，之前嗰幾款佢哋淨係未攞你細浴室嗰啲嘢都有嘅，洗碗啊、洗碟嗰啲。呢個廁所嗰個啦。其實以前咧，啲人好中意永安亞先師買嘅，因為咧百貨公司大啊嘛，咁佢有唔同部門咧，你行咧可以一次過你買晒所需嘅嘢咯。但係咧，自從咧我啲商鋪將佢拆開即係細鋪咁樣咧。變咗咧，好散啊！你行嗰陣時真係唔好行。仲有你啲大百貨公司你買嘢咧，你有咩你翻有咩唔掂啊、損壞啊，咁你可以嚟換啊。所以我唔係咁中意網上買嘢，雖然網上係平。你喺網上買嘢咧，壞咗啊、唔啱啊、爛咗啊，你好難換咯。所以到而家我都中意喺百貨公司買，而咧真係好懷念咧，以前咧咪直卡日咧，松板屋啊、大馬路啊、大丸啊嗰啲公司啊，係好閒嘅以前。不過咧，自從咧有網購之後咧，啲百貨公司開始咧就式微啦。嗱，雖然網上買平嘅，如果可以 afford 得起呢一件嘢咧可以用好耐嘅。我其實 prefer 咧買啲好啲咯，因為咧如果你咧平，但係咧你唔用得耐，你好快就變咗垃圾啦，好唔環保啊！其實家庭用品嘅嘢咧，真係可以用好耐。真係好嘢嚟。係咯。
唔使落，我係講咗我9日6日嘅啫。你嗰啲咪跟翻我呢個8番一次咯。即係冇乜有生意，佢哋啲人會打俾我落貨嘅，得俾佢哋打。好，咁咧第一層咧，我哋呢度咧我粉布行完咧，可以過去隔離食物部嚟嘅。嗱喺 B1 咧過嚟咧就係食物部啊。而家有養生包好方便啊，方便嗰啲咧做嘢嗰啲翻去咧等落煲度一煲就煮到啦。佢以前咧嗰啲食品啊，同出邊都爭好遠價錢嘅，但係而家咧就係貴啊貴，但係冇以前咧嗰個 range 嗰個物價咁大，係貴少少。不過乾淨擺得好啦，而且咧唔過期嘅，如果過期咧你可以嚟換。係啊。睇啲價錢都好清楚。我哋台灣太陽餅都有。咦？台灣太陽餅幾好喎！其實而家去旅行咧，你唔係食得多咧，唔使買咁多嘢。台灣嗰啲嘢咧嚟到呢度全部有賣。呢個酒鋪啦，不同類嘅酒。呢度咧就係花膠啊、魚肚啊、螺片啊，老人家最識煲噶啦。呢個素食嚟嘅，全部都類似雜食嘅素食。睇下新東陽啲嘢全部都有賣嘅，所以都唔使台灣帶翻嚟。如果你唔食得太多嘅話，你有時而家咧，你話咧去旅行送禮咧，都不必嘅啦。帶咩手信翻嚟啊？嗰啲都不必嘅，因為咧你喺香港買人哋都唔知道你係咪喺嗰邊帶翻嚟，一模一樣嘅。所以咧，而家去旅行咧最好咧就係咧真係 enjoy 旅行咯，唔需要話帶咩手信，大家咧好輕鬆咁去，好輕鬆拿住個篋，輕輕地咁樣啊，啲手提行李輕輕地咁去盡量 enjoy 去旅行嘅過程，就唔好話帶什麼手信啦。呢個太陽餅咧呢個64蚊，如果係300 gram 6個，係咯，同喺台灣買都差唔多其實。咁啊係冇牙咬啲嘢，你又關心喎？咩啊？妹即係阿婆。牛肉乾啦，新東陽牛肉乾啦，以前最中意帶嘅牛肉乾啊、太陽餅啊，而家都唔使帶，75蚊一包，咁都唔係差好遠。如果你唔食得多，都唔差好遠。好啦，行完地下同 B 啦，今日呢一層咧就係男女戶外服飾同埋呢個嬰兒世界，即係賣衫啦，呢度由嬰兒到男女成年人。
佢應該啲衫咧比較貴啲嘅，不過但係好靚咯，啲質地。以前咧好多人都嚟呢度買嘅，不過而家咧中環咧，金融中心咧變咗金融位置之後咧，好多人移咗民，同埋好多人冇嘢做，變咗本身中環咧都好靜。咁啲人冇嘢做喺屋企就唔使買衫返工咯。所以點解形成咧？呢度剩翻一部分嘅中產可以上嚟呢度買，因為有啲人行嘅，不過但係我哋咧可以咧睇到咧，都係一啲咧，好似嚟閒逛啊，多過嚟買嘢，即係睇多過買嘅。呢度嬰兒衫。嬰兒時代嗰個時代咧，即係50、60年代嗰陣時咧，嗰啲比較中產嗰啲都會嚟呢度買啲衫俾啲細路。但係我諗而家都少啦，因為本身呢間上環永安佢附近中上環都已經少咗人啦。以前中上環咧好多人，或者同埋佢嗰個中環上環好多商業樓咧，啲人放咗工咧就會嚟嗰度買嘢。但係而家本身寫字樓都冇乜人，咁變咗咧冇乜人放工嚟買嘢咯。但係其實都好大嘅，真係。呢嬰兒嗰啲奶嘴啊、奶樽啊，我就會比較 prefer 呢度買啦，因為安全啲啊。其實嬰兒呢啲係擠嘴嗰啲咧，就真係唔好網上買，因為佢嗰啲膠有毒素嘅，有啲即係無傷大雅，即係所以網上買咯。如果嬰兒嗰啲真係唔好網上買。呢邊就嗰啲戶外嗰啲嘢啦。男女裝都係呢度啦，呢個 Columbia 咯。有好多名牌嘅都 North Face 都出邊咧，你買到好多假貨，要小心啲。呢度賣鞋啦，係啦，我哋一眼睇晒咧，呢度賣戶外嗰啲嘢，嗰邊係賣男裝咧。你咧一路行一路咧，都係覺得啲人咧行下摸下多過買嘅，我真係好少俾人買。呢邊男裝，其實男裝呢邊反而咧可能會有人買完走咧，男人咧好似我爸爸嗰啲咧，咁咧佢中意嚟永安買鞋啊、買衫啊，買完之後咧就直撇㗎啦，就唔會喺度慢慢行嘅。所以男裝其實係有啲生意嘅，因為咧佢哋咧老一輩咧嚟買開咧，好多人喺度買嘅。反而點解咧女裝冇咁多人買咧？即係你好似媽咪嗰啲咧，佢有時咧會同啲師奶啊、成啊咁啊有筆上買啊咁樣樣，佢就唔會嚟呢度買咯。所以咧男性係鍾情啲嘅，唔會去諗去第二度買啊，去第二度揾啊咁啊。
佢買開信咧，佢就嚟呢度買㗎啦。同埋你睇下佢嗰啲服飾真係好古老服飾嚟㗎，即係以前嗰啲服飾好少好 young 嘅。我諗 young 嗰啲人就唔會嚟呢度買嘅。我諗買旅行嗰啲就會咯。好啦，我想去最後一層啦。呢一層咧係第2樓，係啊，浴室用品、手袋、鞋同埋旅行用品。呢層咧最高啊，比較少人行啲，都係行嘅咋，搞笑啊真係，都係行嘅。呢度女裝鞋咯。食飯啦？揾咩食啊？咩意睇嚟㗎？呢細路仔嗰啲旅行袋有啲女裝鞋喺度，呢度賣手袋。佢有啲手袋咧，真係個 design 好古老嘅，但係好懷舊。係咯，好古老但係好懷舊。好得意喎呢個！呢個乜嘢？呢個冰係嘛？輕便可以接多功能旅行，日常購物都能輕鬆應對。哦，得意喎！有碌嘅喎，咦都好方便喎。本來我今天叫你們一起打有一點呢，今天說在連麥啦，129已經買了一件。呢類似紅藍白袋嗰啲，可以 design。係啊，類似紅藍白袋嗰啲，不過259蚊一個呢個。但係好薄㗎，好薄㗎。再到呢邊買遮，我都買過一次遮，真係好襟用啊個遮，用咗成10年啦。呢個床上用品咧，喺度裝飾啲花。哦，呢度好多花，好多書大花嘛。呢度賣床上用品。我試過買過一套咧係減價嘅床上用品，好平啊！大減價嗰陣時，但係好襟用啊，一啲都唔起毛粒喎。我呢度賣被啊，賣床褥啊嗰啲啦。呢個透氣被啊，879。好多被襪，哦，學影呢個。係啊嗱，你一路行咧，我啲職員咧就跟住你行，真係唔得嘅咁樣其實。因為已經唔適合呢個年代嘅 sales 嘅。呢個年代人中意 free， 自己中意點行點行，你跟住我行做乜鬼啫？係咪先？呢皮床笠198。當你咧買床笠或者被袋，要睇下佢嗰個針織個密度。個密度咧越密咧，就越唔容易起毛粒。如果疏嗰啲織咧，就好容易起毛粒。所以買嗰陣時咧，就要自己睇清楚啦。咦？而家枕頭好得意喎，咁嘅型都有喎。但係其實唔好浸㗎，你唔好信。其實枕頭有啲好簡單嗰啲咧，反而仲舒服啊。有時呢啲咧我都買過咧，哇浸到咧條頸都痛啊！反而我買過酒店式嗰隻枕頭咧，唔係太貴嘅喎，但係咧好舒服咯。
其實有時咧，呢啲咧原始型嘅枕頭咧，會比嗰啲咁嘅又拱形啊，又咩頸啊、脊椎嗰啲咧，好好多㗎。所以咧，其實枕頭咧好多形狀，亦都有軟硬唔同、高低唔同。所以你最緊要咧買適合你自己嘅。嗱，呢度都有兩款啦。嗱，呢款咧就係冇承托力嗰個頸嗰個嘅，呢個就有嘅，但係未必個人。呢個就有承托力嘅高低嘅，但係咧未必個人都啱咯。自己買嗰陣時咧，最好試下先。不過我知好多人咧都試過多枕頭，屋企都好多個枕頭嘅，因為佢唔啱又再買，唔啱又再買。枕頭真係最難，一生中最難揾到適合嘅。今日幾天？呢度賣篋啊，呢個旅行篋。我唔知幾多號啊。其實旅行篋咧，而家咧呢啲咧已經唔係咁興㗎啦，因為太重啊。而家咧你搭飛機咧一定要買輕嘅旅行篋啊。同埋咧，你如果你手提嗰啲咧，最好買20寸啊，千祈唔好買24寸。所以而家24寸嗰啲咧已經開始咧冇人買㗎啦，除咗你寄倉咯。如果唔係你手提上去咧，你一係你買20寸就記得。同埋買啲輕嗰啲啊，如果唔係咧，你太重咧，佢俾7 kg 到你嘅就好多手提行李。你一過咗7 kg 咧，佢就唔俾你上機啊，或者要唔俾你拎上去啊，或者你要掉緊啲嘢啊，或者咧要你咧你不如等喺機場你揾人嚟攞啊，咁樣好煩嘅。一係你就攞去寄啦，一係咧你臨時加寄倉，哇好貴啊！所以而家啲篋啲人都中意輕啦，同埋20寸嘅。24寸咧，以前嗰啲咧，以前有啲航空公司會24寸，但係唔係咁多有咯。所以咧，而家24寸嗰啲咧已經開始好多減價賣㗎啦。咁你唔好買錯。好啦，呢層行完咯，記得你永安而家咧去廁所咧係地下一層同埋呢一層2樓其他2層係冇廁所嘅。好啦，我哋行完啦，我哋希望咧永安唔好咁快執啦，唔係咧四大百貨公司真係執晒㗎啦。OK，多謝欣賞。